大家好，嚟到 DGS 38題嘅 MC 啦。題目話有個等邊三角形 ，OK，PQ 就係啱啱好喺呢個位啦，令到呢三條邊相等嘅，咁就求呢一個角。咁你發現咧，咦？題目冇俾邊長嘅，我哋淨係知三個角60度，三條邊相等。咁點樣做好咧？咁我哋通常知道啦，呢類題目我哋可以切數。今次湊靚嘅數字，我哋切每條邊係3，咁呢度就111啦。OK，跟住60度，嗰邊一樣60度啦。好啦，咁做呢條題目其實切完數就好容易做到啦。咁切完數之後咧，我哋發現用 cosine formula 揾到呢條邊，用 cosine 嘅 formula 揾到 AP 啦。我通常會剔一剔嘅。另外一邊對稱一樣。OK，咁跟住中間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三角形，我 highlight 一次啦。呢個三角形，當我哋有兩條邊連埋呢條即係三條邊，再用多次 cosine formula 就會計到啦。呢條式俾大家睇啦，cosine 嗰個叫 theta 啦，呢度就會等於側邊兩條邊嘅二次 AP 嘅二次加 AQ 嘅二次減對面嗰條邊1啦，再 over 2乘 AP 再乘 AQ。咁前面已經計咗 AP、AQ 噶啦嘛，代翻落去就會計到我哋嘅答案 A 啦。